冇單，而家喺醫局街收翻出去北河街睇下。喂，搞到嚟大角咀咯，都未攞到一單，搶幾單都踢晒。一係就等得耐，一係又好似唔係好順路咁。我係翻轉頭啊，去翻文記啊，41蚊啊，去南昌村啊，做一單算啦，係咪？今日好天啊，太陽。呢度有大排檔，想試下美食角，就喺基隆街嗰邊，睇翻過去先啦，唔理啦。文記啊，哇，好多人啊今日，我攞㗎啦又。文記，搞掂，要攞翻過去。其實過翻嗰邊好麻煩㗎，一定要兜圈，冇得直去。好，終於兜翻嚟南昌公園啦，昌賢樓啊，對面嗰座啊。所以有時踩單車都幾煩㗎，兜嚟兜去喺市區，唔同新界啊，條路都通到嘛。呢度要兜嚟兜去過馬路，人啊呢樣嗰樣，咁咪到啦。好，回啦，做埋呢單收工食飯，41蚊啊都有。都搞咗成15分鐘㗎，由接單到呢度。南昌村其實都幾好喎，幾靚㗎喎呢度，14樓啊，最高㗎啦。走啦，翻過去。呢邊就望到天橋嗰邊，南昌公園。呢邊就望海皮嗰邊，海帆軒嗰邊。